你真係企中間，你一齊嚟，一陣我哋一齊去借票好冇？仲有地方去。你信唔信有 UFO 啊？你見過 UFO 未啊？或者覺得自己嗰個係 UFO 有冇試過？係點樣㗎？喺邊度嚟㗎？記唔記得咗？畸形咯。畸形。你覺得 UFO 係畸形係咪？好似隕石撞地球。隕石撞地球。好遙不可及，好遠嘅，摸去唔到嘅，係咪？嗱，你哋行路咧，唔好行路啦。你哋企喺度嘅時候咧，多啲望下天空。係。或者 UFO 會出現，同你 say hello。我有朋友咧，近排同我真係咁講，佢話：只要你不斷即係又係相信力法則嗰啲咯，我一定冇 UFO，一定冇 UFO。係我望，跟住佢話朋友就望到類似咯，唔知係咪嘅？係啊，大家真係唔知係咪？可以試下，真係。咁你哋點樣拍到嗰個 UFO 㗎？犀利咯！打俾佢約㗎嘛，可以。嗱，我哋唔好呃細路仔。係喎，一陣搞到錯晒。原來喂，我覺得你哋好畸形啊！係咪？我哋 UFO 嚟㗎嘛？唔係點樣拍 UFO？即係你話戲入邊啊？其實我哋係用電腦嘅特技去創造個 UFO。係啦，所以你就見到好似一架好真嘅 UFO。咁個細佬咧？細佬係真細佬，真細佬，我都係真嘅，即係細佬今日冇嚟到啫，翻學，佢都仲讀緊書嘅，係即係嗰3個小朋友都係真人嚟嘅。考升中試啦，應該係咪？唔係中學啦。唔係最細嗰個係考升中試，最大嗰個就讀緊工程師好似。最大嗰個讀緊大學2年級啦，係20歲。我哋部戲因為係2018年拍，2019年上第一次亞洲電影節嘅開幕電影，咁中間係遇到好多我哋控制唔到嘅問題啦，所以呢部戲到今日先可以拎出嚟同大家見面嘅。咁希望大家唔會覺得呢個係一個籮底橙啊，一個粗低貨。好睇。好睇嘅第一個都係。我多謝你哋俾我哋信心啊！希望你哋可以介紹呢套戲俾多啲嘅朋友，因為呢個戲其實好特別嘅，唔係一般嘅動作片啊，唔係九龍城寨啊，唔係夜王啊。咁我哋睇海報，你哋可能咩戲嚟嘅咧？唔知咩戲。好多觀眾都唔知係一個乜嘢類型嘅戲，所以佢哋有猶豫嘅。咁但係我哋因為呢個戲點解咁樣咧？因為呢個戲其實主要講香港人嘅成長，講我哋內心世界，所以我哋又唔想將佢歸類到某一個類型去表達出嚟。咁但係我哋係宣傳上高係蝕底嘅。咁主要靠大家觀眾睇完之後，如果覺得你接受，你覺得中意嘅話，一定要用你嘅口同你哋旁邊嘅家人或者朋友講，呢套戲係值得一個香港人入戲院去睇嘅。希望你哋可以幫我。真係靠你哋港產片係優秀。會唔會仲有觀眾想同我哋分享下你嘅感想或者？咁佢咧就其實好有計劃嗰個步驟嘅，就係當佢哋演唱會完咗之後咧，就會希望會拍一部戲。咁當時嘅設計咧就係 Shine 加埋 Twins 去做一個香港人成長嘅故仔。咁因為 Shine 同埋 Twins 都係喺嗰個年代都係代表咗年青人嘅一啲嘅形象，一啲嘅回憶。咁由呢度開始嘅。咁至於係 UFO 咧，就係當我哋發展呢個故仔嘅時候咧，我哋搜集咗好多香港人嘅元素，香港環境嘅元素。咁其中有一個係叫做華富村有見到 UFO 呢件事。咁呢個係一個非常好特別嘅事，因為香港咁細地方，竟然喺華富村有一個 UFO 係好低咁樣喺屋頂上高出現，仲要好多人睇過，仲有好多人睇過。係咪真㗎？好多人都講話喺同一個方向，真係睇到嗰個。呢個係曾經出現過嘅新聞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你可以喺 YouTube 嗰度咧揾翻華富村目擊 UFO 事件。咁
香港電台曾經鏗鏘集曾經做過幾集咧，係訪問過當年喺華富村見過 UFO 嘅人，而家大咗㗎啦。咁我哋講翻以前喺邊個位置、幾時、咩情況見到個 UFO 係點樣嘅。咁我哋做呢戲嘅時候咧，亦都做到好多資料搜集。咁啊將嗰陣時嗰個情況咧，基本上都還原翻嘅，個 UFO 嘅形狀啊喺邊度出現啊咁樣都還原翻嘅。咁我覺得係好奇怪啦，因為香港我哋大家都習慣咗低頭望手機，掛住揾錢，一啲天空上高嘅嘢我哋係唔會留意。咁其實當我哋咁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嘅生活咧就限制咗喺某一個層面。咁我哋即係心裏邊，其實呢都係呢個故仔想講嘅嘢，即係話我哋其實好多嘢擠咗喺裏邊，受到環境影響壓抑住。咁當你嘗試用一個唔同嘅視點去睇成個世界嘅時候咧，你可能會覺得，即係可能會對你嘅人生或者對你嗰個成長係有幫助。咁呢個都係我哋戲裏邊其中一個想表達嘅一個意念。Thank you。會唔會仲有觀眾朋友想分享或者問問題？A， 我哋做得好好。睇完有咩感覺啊？睇完有咩感覺啊？想同我哋分享下。有冇？諗緊，好認真咁諗。呢個係知道你冇啊？做曬啦。好啦，多謝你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好，會唔會仲有觀眾朋友想分享感受或者？留意佢哋對白都係生活嘅，即係唔係好似念書咁樣嘅嚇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拍年代片嘅其中一個好細節嘅地方，我哋都好小心去處理。即係佢哋講嘢嘅對白用嘅字啊，其實都同而家唔同嘅。咁呢個唔係一個壞嘅地方啦嚇。好，呢邊仲有兩個。